個鐘就開㗎啦。唔該晒。我9鐘就開㗎啦。車接車咁樣走。我入去，你同先入去。你入去。唔入去。我唔入。屌你老母！大家。你間車接車㗎啦，應該。有車接車嘅成。唔係，翻到嚟應該接咗嗰部㗎啦。接呢部？係啊。即係一陣又係坐呢部。唔係，4799。哦，位喺邊？上咗啦。做咩啊？咁我可以點啊？你唔係啩？你講到咩？做咩啊？你個 friend 簡約公屋得3層嘅喎。咁你睇下，你去大欖喺呢度嗰間公屋得3層啫。哎呀，我未掹啲傳單啊！唉，算啦，俾你。哇，正啊！仲多謝人。多謝。唉。喂，佢轉 B 啊，有免費嘅喎。算話啦，你去到上水揾279X 咪得，好似我咁。嗰啲係公屋嚟㗎。嗰啲咪公屋係啊。嗱，我講起啫嘛，同過渡性房屋係一樣嘅嘢嚟嘅咋，冇乜嘢。邊個會住呢度啊？咁你想快啲上樓咪住呢度咯。咩啊？住有車房喎呢度。佢話擺10年到啫嘛，我就唔會信，我就覺得唔止10年㗎啦。大收錢先。唔係佢第啲地方嗰啲簡約公屋就近啲嘅，所以你肯喺度做開荒牛啲都真係好急住上樓㗎。其他啲有10層樓嘅，喺呢個3層啫。嗰邊都深圳啦。你使唔使過去啊？唔使喎。喂，原來直頭係兩塊地嚟嘅喎。嚇，2塊地。係啊，中間隔住錦繡花園就係。黐線嘅咩事？呢啲咪叫做插針樓咯。黐黐地，陣間借你充電寶。得。嚇？你唔俾我入㗎？喂，你俾我手咗，唉，算啦，你借一借，睇先幾多？唔得我，23唔得翻。咁你有幾多個充電寶啊？1個。應該頂得到嘅，再去搭268燒。由各路簡約公屋北有北喎，係有可能嗰種。呢屆要行嘅，呢屆應該要咩？但係優國路簡約公屋北。原來嗰時真係有。今日可以搭。有油嗰度油啊嘛，油過路咪油咯。呢個有冇戴眼鏡㗎？呢個。呢個好似有。有冇戴黑超啊？冇。唔係飛嘅，普通佬嚟嘅。咁樣會變人嘅嚇。你問下阿林戴黑超咪飛咯？軍曹戴黑超都會飛㗎。虛擬戴黑超好飛㗎。喂！黐線啊！發夢，喂已經唞得少㗎啦，仲發夢。呢個邊個講㗎？卡比講嘅。喂，已經唞得少㗎啦，仲發夢。唔係嗰陣時卡比係好嘈咯，我哋陣間如果翻到去應該係5614應該開咗㗎啦，所以係4799。哇！呢邊啊？係個。佢上公路。我以為去嗰邊。嗰邊點行？嗰邊唔知喎，嗰邊唔知去邊。咁就咁一路行，咁插落。佢好難扭㗎。插落 K 咁啊，大概就行上公路嚟。呢度上完跟住就喺新田。新田停一個站咯。係啊。有錢收啦。呢啲應該唔緊要嘅，頭先嗰個就緊要啦。頭先嗰個好緊要啊！一落車即刻衝翻上嚟交匯處。
呢個位一定要收油。大車。竹園村喎，竹園你可以好快翻到屋企。你搭呢個11C。喂，呢度嘅竹園村係咪同嗰個792個竹園差唔多？咁仲有邊個啊？仲有一個啊！仲有一個黃大仙嘅竹園村喎。係啊！誒，76K 爆晒喎！仲爆？爆晒！咁我一班仲爆？我諗我啲清河居民嚟嘅。你清河啊？你收皮啊！清河嗰啲居民煩咯。陣間會唔會逼人落車㗎呢個？應該唔會啊。因為上次14蛇都係逼人落車，但係14蛇係要落車㗎喎。係循環線嚟㗎。唔係，但係要落車㗎。巴士要落車。唔係14蛇係要落車。你跟住你仲要行，幫我改晒咯，我想話。14蛇改咗總站啦，上面個上山個總站改咗啦。改咗咩啊？嗰個墳場隔離咯，直接墳場隔離㗎啦。哇！佢其實呢個位應該整大少少㗎，巴士點入啊？舊樓都得㗎，舊樓就得㗎啦，唔係12.8就得㗎，反正有樹講。唔係喎，我呢個位好似啲貨櫃車咁入嘅。但係就係爭少少，你唔覺咩？咁係。佢爭個少少嘅啫。有風能嘅。嚇？你又同風能嘅？咁我同卡比一樣咯。唔係啊！咩啊？呢個啊？但跑公路嘅時候係咪 hold 住油嘅？跑公路踩住。踩住。我通常我見軍曹都係踩住佢嘅。踩住佢，係咯，咁咪風能不停響咯咪。喂，你想快啲定係響啲？你想快啲定響個聲冇啊？又快又響。係。哇！啱啱有啲咩打咗過嚟啊？隻蟲打咗過嚟，但係車死咗，係嘛？仲唔車死？你頭先咁樣彈咗過嚟呢度，然之後撇。仲唔死？暈，再唔死都暈啦。好肚餓啊！食嘢啦。仲食乜春啊？派完行機。成日覺得好。加州花園係咪喺加州㗎？咩路？什麼絲路？什麼 shit 路？其實呢個咧，通常應該76嗰啲司機通常唔係76K 調過去，通常攞 B1 㗎。有冇咁嘥油渣啊？私走？嗰一個調過嚟啊！通常拖1嘅，我嘅記憶當中。掛波一。陣間問希希咪知咯。有冇掛波一嘅佬？有一個定唔知兩個係軍曹係特別間。係特別間嘅。咁軍曹會唔會嚟揸呢啲啊？佢唔會咯，我覺得。佢點會揸呢啲啊？但係我嗰日冇慣食嘅喎。咁咪係，得間西粉。唔係。成條 shit 啊！仲有間唔知乜嘢。惠康咯。惠康嚟。係啊。係福州嚟啊嘛。條 shit 啊！其實點解唔係？下班紅面。哇！嗰個女卡，我知邊個啊？邊個？又飛又好人㗎。拍得太辛苦。嚇？可以啊！佢仲會瘋狂同你傾偈。咁好人。靚唔靚？係啊，好靚啊！靚過你阿媽啊，得未？全世界最靚嘅女係佢，得未？我聽嗰啲咁嘅嘢都真係想煩。之後啲 E6M 退晒都唔知點樣，都唔知64K 用乜撚嘢。但係會再買㗎啦，應該。到時再諗啦。佢之前買咗幾部 Shit Stock。
同埋 Shit Dead 啊，咩啊？呢隻係啊，係啊係啊，本身係攞嚟用噶嘛，本身攞嚟6 4K 嘅，嗰啲兩軸嗰啲轉頭啊嘛，係啊，俾晒俾晒陽光，彈晒俾陽光咯。唔要嘅先係俾陽光，要嘅先係留翻自己用，黑心，但係點解唔要嘅？冇力執咗，好力上，嗰陣時間佢買咗隻啱啱一桶執咗，哦，咁佢係交唔到貨，咁啊總之做咗幾部算啦。後尾都冇要翻，即係個廠就即係威巴第二個買咗嘅，但係佢就冇要翻啦。總之做咗個貨嘅，收咗算。咁剩低係咪退咗錢啊？係啊，應該係。但係嗰啲係富豪嚟咩？敷你個頭，佢唔係貨嚟㗎 Shit Dead ，Shit Dead 係攞Benz 車頭，Benz 攞嗰個引擎嘅。我知係其實基本上 Benz 嗰啲嚟。唔係，其實佢係當年佢做俾富豪，但係就自己砌陣，跟住攞 Benz 嘅引擎。但係而家執咗。啊唔怪 Shit Dead 咁快啊！誒間廠執唔執咗咧？唔係，咁轉咗手就開翻咯，所以咪有嗰班新嘅 B8L 咯。哦，即係新嘅 B8L。新嘅 Shit Dead 唔係新嘅 B8L 其實係前 Shit Dead 揸嘅，前啲 Shit Dead 嘅廠嚟嘅。冇人上手。咁樣㗎原來，係啊。咁恐怖咩？拜頭領。嗰期啱啱英國脱歐，啱啱斷貨啊嘛，即係啱啱公司冇錢啊嘛。個站入。大頭領喺邊啊？呢度可以做咩咁樣？哦。啊，唔係 B 要。 邊喺交場咯？哦。跟住啊，再。276B 啊，76K 嗰啲要兜入嚟嘅。嚇。我兜翻個圈其實呢度先係嗰站。呢度先。病。哇！呢個先係新條先交處。出面嗰個乜撚嘢啊？有人落添。大路喺度落添啊，應該攞鎖匙啊嘛。都唔係大部分，我行過咯。以為大部分人都喺度攞鎖匙㗎原來。啊咩鎖匙啊？唔係啊，我聽到頭先話唔係喺度攞鎖匙咩？係搭呢架車去攞鎖匙。點解嘅？入公屋點解唔係搭呢架車去頭先嗰度攞鎖匙啊？邊度攞啊？頭先我哋上車嗰度。油博佬？係啊，入伙啊嘛，咁唔係入鎖匙喎。入咗貨啦咩？啱啱入先開啫嘛。啱入。所以係今日首號。係啊。我即係今日入貨。係啊。哦。係啊，又有新屋咯，不過咧大唔大就唔知咯。點解呢個8847個巴點解唔要嘅？咩啊？呢部嘢點解九巴唔要嘅？拍俾黃巴。要歐4。歐3都最推緊咯，好明顯就係唔想嘥錢，先掉俾陽光燙咗佢啦。呢嗰個咩嚟㗎？歐幾？歐4。歐4。拒絕歐4。佢話不如拒絕嘅話，你不如捐埋啲鐵夾啊！鐵甲俾陽光。收皮啦！用條春啊！唔係鐵甲俾人講湯嘅啫都係。但當然都有幾部 Trident 被遺棄咗嘅陽光啦。嗯。係啊，仲有幾部老闆添，又係被遺棄咗嘅。唔係，我同君曹講咧，九巴蝕咗好多錢。君曹話，只係一個數字啫。只係一個數。但係其實根本就係賺咗好多。賺咗。我覺得啦，真係賺咗㗎。係嗰陣記唔記得呢度啊？有個咁嘅軍，有個嗰啲單軍車。B 咁樣啊！阿君曹聽日32P 我去啊。你去啊！你去我唔去。我要去580喎，大佬。去乜撚嘢580啊？係咯，聽日580，後日就19，再後日就600。黐線。呢排有啲。但係最衰600係繁忙時間先有啊。係咯。真係慘。啊！我知大口嶺喺邊啊。大頭嶺。同
吊大口靚啊！頭嚟㗎好啊！大頭靚，大頭影你大頭。呢啲咁行音頻都冇得嘈。行啲好撚陰濕嘅路㗎，我估。基本上咧就係啲行啲應該行嘅路。大頭嶺係差唔多入上水站嗰度有。佢係咪行錯路啊？上水。好似錯咗嚇？係喎。師傅，你而家去緊元朗喎。你而家去元朗喎，係嘛？睇住先啊！睇住嘢先。哦，北線嚟嘅就谷士達啊嘛，新線啊嘛。新線。佢呢樣轉頭啊，佢唔好行錯。係啊，數環線嚟嘅。
一轉添，仲要雲吞原來第一轉。佢啱啱揸第一轉。係啊，平時揸76K嘅。有啲客覺得奇怪，大旗你喺邊？大頭你喺邊啊？我話上水行錯路，佢啱啱都知。冇衝過即係又係九巴問題啊！九巴而家可乘啊，咁跳飛機啊嘛，成抽線，一個司機基本上要記幾抽線，成抽線幾條路線。你76又當76K嘅特別線嘅，基本上啲司機都要跳過嚟㗎。
你翻到去嘅咩？翻㗎啦。嚇！喺條路上面咯。使唔使翻？我依家咪翻，我依家咪翻嚟咯。使唔使？哦，你買啊？咁得啦。係啊，都係食嗰個。咁得啦。啊，你應該去到邊啊？啱信息，咁得啦。好，好啦。咁一陣翻到去嘅話，咁博嗰部600係開幾點？唔知啊，我本身諗住如果我個 friend 都喺度，我會同佢拍一拳超，但係我冇睇佢開幾點。请紧握扶手。喂？唔去清河上一嚟拍卡。如果唔睇啊，可能上到車有啲嘢咯。去邊啊？啊？去邊啊？我上到啫，應該下站要落重返。咁容易做。
車嗰度。係咯，可能係。呢個上水站，咁下個站咩站？上水站前面嗰個一個呢邊 D 一呢個，跟住呢個係 C 一。搞錯咗啊！你喺邊度落車啊？去上水廣場。上水廣場要落㗎啦！呢架呢個轉車。要落㗎啦，要過去要落㗎啦，去邊個人？就翻去㗎啦，佢喺呢度停完就翻去。咁站嚟㗎。係啊。即係循環線。上水廣場。要行過去對面。呢個總站咩？油波佬咯。我又翻去油波佬啦。呢度係總站咯。係啊係啊。上環線。呢度落啊呢度。攞住。其實呢對面可以落㗎啦，你哋唔落啫嘛。先搞錯咗。你唔去上水廣場啊？唔去㗎，唔去。要行。直接呢度，如果上水廣場呢度落㗎。呢度落上天橋啊！你頭先去到新田嗰度，點解要翻去？行錯路咯，行錯路啊！我頭先同你講話等多陣啦。新田嗰度可以去翻。可能佢兜出去錦上嗰邊啊。因為新田佢係上水啦已經。佢係兜翻佢而家條小去白石岸啊嘛。上水廣場呢度落㗎啦。上水廣場呢度落。係啊。下個站新田㗎啦。The next stop is Choi Nam House, Choi Po Court. 下一站是海浦苑海沿河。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Thank you, public transport interchange.
翻到都應該都差唔多開喎。冇得唞。喂，我話要8，哦，要8應該開4、5、1745、 4、5、1745依家1723，要8。 4、5開啊！喂，軍曹啊！誒係喎。港島大園。下站是錦繡花園。咩似啊？直情係啦，係嘛？成個軍曹公仔得咗喺度，唔通係邊個嚟㗎？又嚟啊！睇下啲咩？係咯，勁！你話係軍曹㗎，我話冇錯，佢車，但我等呢啲片我都認得佢個樣。喂，大佬，喂，佢成個軍曹公仔擺咗喺嗰度，佢仲唔係軍曹？我頭先話喂似地喎，似軍曹喎。孫近一望，哎呀，係佢啦！啊屌你老母啲軍曹揸 B1啊！軍曹掛 B1㗎。哦，佢掛 B1。係掛 B1，不過周圍走啫嘛。掛 B1嘅特別間。係啊，掛 B1特別間，即係佢成日周圍走嘅。佢聽日32P 啊嘛。和合石開嘅話咧，基本上佢日日入去，基本上佢日日走入去㗎。32P，佢聽日32P。係啊。哇！要去到荃灣晒。佢一 A 都揸過車，其實基本上佢咩西貢啊嗰啲佢都揸過。佢如果睇一出完，佢有時都去㗎，不過揸唔揸到係另一個問題咯。軍車又係呢啲咩垃圾軍車，小路好閪。一定係佢話你睇唔到片都唔食，咁梗係冇片啦，都未開。佢揸咩76K，咁啊真係唔想唔識上。出邊人講嘅？嗰條咪揸 B1。如果佢話借俾1個鐘行嘅46分鐘，練翻去應該
以為我哋係76K 啊？呢度都上，真心咩？唔係呢度有人落。係咯。新田啊嘛，新田又再轉車咯。咁都係喺嗰度等76K。下一站係由各路簡約公屋北。哦，呢架就係45分咗㗎。應該33㗎68。係啊，33分做呢架。即係佢開30啊，3000啊，268。唔知係咪 C 走咯？咩啊？佢入面咪有人咩？有人咩 ？C 走就唔知啊，但係個時間表係寫10、45。半粒鐘一班啊嘛。但係而家30。定係轉咗時間喎？如果轉咗時間，咁我死㗎喎！哦，佢九巴開30就決開30㗎啦，應該唔會再減。即係可能如果佢33分喺度轉咗開30零。定變咗開20分鐘一架，可能係。屌佢老母有食頭！哎呦，真驚！佢呢度真係影到咩？如果佢樓有影梯，唔係影門位，門嚟嘅都唔得啦，係嘛？呢度咁渣，得。真係走咗喎架車。但係頭先係咪走咗班車啊？0030，佢開40啊呢部。呢個開40，睇先。係就冇得唞啊！誒，原來有架七仔喺度，我仲以為乜都冇添。睇先，咁268開幾點啊？268要00咯。0030咁。所以我陣間諗住行過去，我陣間諗住行過去感受搭村巴，唔等啊！唔等你。咁即係你唔搭268㗎喎。